早幾日我就見到一條評論留言啦，就喺度更正我，話唔應該稱呼廣東話為廣東話，唔應該咁叫，咁啊應該叫做廣州話。咁而且佢就列舉咗粵語啊、廣東話呢啲講法係有幾咁錯啊，然後就詳細介紹咗話粵語啊、廣東話、廣州話、白話啊有咩分別。其實呢一類型嘅留言咧，周不時我都見到嘅，而每一次見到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即係唔係話佢唔啱啊嚇，唔係話佢哋講得唔啱，而係而家好多地方啊，譬如好似廣州或者廣州周邊呢啲咁嘅地方咧，已經係越嚟越少人講廣東話嘅呢一個大背景之下，如果你仲仍然係啄住粵語應該怎樣稱呼咁，我真係覺得冇咩必要，同埋都幾無謂下。咁但係咧，我又聯想起話平時我喺度堅持糾正廣東話嘅讀音啊，堅持廣東話地道嘅俗語啊、文法啊、語法啊之類嘅嘢嘅時候咧，都會有人講翻類似嘅嘢，就係咩咧？就係啱啱講嗰啲啦，就係喂而家都咁少人講廣東話啦，你仲喺度針對嗰個發音啊、語法啦，真係好冇必要同好無謂咯。咁我當然係唔同意啦。咁但係我又總需要釐清，我點解覺得讀音語法咁就係好緊要，咁但係稱呼又冇必要。最後我就揾到一個比喻，係我覺得比較好地能夠形容到我嘅睇法㗎。情況不容樂觀，越嚟越少人講，甚至面臨消失嘅廣東話，就好似一個已經好多日冇食過嘢嘅流浪漢一樣。而錯嘅讀音同錯嘅文法就好似一堆有害甚至有毒嘅食品擺喺佢面前咁，有人就會覺得，喂，都已經咁多人冇嘢食啦，我都餓撚死啦，理得佢有冇毒啊？食咗嘢先啦，起碼有嘢落肚先啦，係咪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你係食咗一堆有毒嘅食物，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你係食咗一堆有毒嘅食物，小則上吐下瀉，重則咪一樣死撚梗。既然我哋嘅目的係要求生，我哋就應該係要揾到真正能夠維生嘅食物，而唔係求鳩其擺啲嘢入口咁啊嘛。咁啊掂晒，咁呢啲叫做自欺欺人。但仲喺度執着於廣東話點樣叫法，就有啲似呢一位幾日都冇食過嘢嘅流浪漢，就有人走過嚟話俾佢知，嗱，你要遵守翻餐桌文化、餐台禮儀 ，OK？ 咁我唔係話呢啲文化禮儀係錯啦，咁但係佢而家餓到撲街咯。餐台禮儀呢啲唔危害到生存嘅東西，係唔係冇乜必要性啊？當然，我就唔係話我自己嘅睇法一定啱撚晒，只不過我係用咗呢個比喻去分析我自己點解會覺得有啲嘢係有必要，有啲嘢我覺得無謂，解釋咗俾自己聽之後，咁啊順手分享埋出嚟咁解嘅啫。總之係一句到尾，我好認同對粵語嘅稱呼嘅區分咧，其實係有佢嘅道理喺入邊嘅。我亦都覺得我講嘅其實係叫做廣州話，我亦都覺得咧廣東仲有客家話、潮州話呢啲等等等等等等，所以咧唔應該統稱廣東話或者粵語。咁但係喺而家嘅呢一個時勢，即係我哋討論下傾下閒偈 OK， 咁但係完全係冇需要冇必要去重視呢一個話題咯。如果廣東話係會滅亡，咁佢唔會因為你改個名叫廣州話啦，咁就能夠生存噶嘛。相反，好似讀音文法呢啲，我之所以認為係好撚緊要嘅，係因為你想象一下，如果一個人每個字都讀錯晒嘅，整句話的語法都不是廣東話啦，那麼這還像是我們在講廣東話嗎？如果我哋覺得有人肯講就好啦，唔使理其他，咁就即係有嘢落肚未得咯，理得佢有毒啊！你有權覺得搏得過，但我就覺得照食有毒噶，自欺欺人，自己呃自己咯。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係阿添，我哋下次再見，拜個拜。今日係雞。